王菀之同拍拖2年嘅 Eric So， 星期六喺陽明山莊舉行簡單嘅簽紙儀式，正式成為蘇太。Ivana 老友容祖兒同黃偉文一早就到咗場啦。偉文手拎住咁大袋，佢話係床上用品嚟㗎。唔係你哋想象嗰種，即係我被係床單。嗰啲我諗佢哋好多㗎，咁所以都係啦，被單啊、床單啊嗰啲嘢啦。其實我覺得好怪嘅，咁因為通常你用嗰個禮物嘅時候，你會諗起送嗰個人。咁如果佢冚住張被想起我咧，咁我覺得呢都好奇怪嘅一件事。我知道有啲人咧，連買呢個嘢嘅時間都冇咧，就做人情係俾錢嘅，例如呢個係好彩今日都有。嗰日我哋去搜購個禮物嘅時候咧，咁你知啦，阿 Y 就買開嘢咧，佢好精㗎嘛隻眼，咁我就喺度望嚟望去都望唔到，咁我先去放棄咗咯，然之後諗住自然咯。送床上用品唔通俾新人返屋企做人嘅時候用？祖兒、灣文同 Ivana 老友鬼，想唔想新娘快啲做媽媽呢？有關黃菀之嘅所有嘢，我都覺得大家都知道，其實黃菀之走咗咁多年嘅路線都係仙女嘅路線嚟嘅，你係唔會催一個仙女生 BB 嘅，咁仙女即係要幾時有？